大家好啊！相信風箏咧，大家放得多啦嘛。但係風箏節唔知有冇去過啦？可能你哋去過，可能冇，但係我唔知道。不過我咧就係冇去過嘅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嚟下呢個珠海嘅風箏節。咁其實我哋琴晚咧已經嚟咗一次啊。咁啊據說琴晚咧係正式開始啦，同埋琴晚係本身會有一個夜光風箏嘅表演。不過琴晚咧就落雨，咁所以取消咗嘅。咁今日咧終於雨又細翻少少啦，所以咧風箏節咧都係正常舉行嘅。我哋今日就嚟咗同大家睇睇呢個珠海嘅風箏節啊，幫大家踩下點。睇下如果下年再有嘅話，你哋需唔需要過嚟嘅？我就咁睇啦，都係唔好話俾你聽，唔好劇透，我哋睇一睇啦。食字啊，真的愛你。哇！呢個咪買廣告啊？咩嚟㗎？唔知有電話有成，好似買廣告喎。係啊，買廣告啊佢。咁犀利？係啊，哦，好似可能係風箏廣告。我而家去望下呢個咩廣告先。而家呢部係好犀利嘅喎，係啊 S25啊，呢個都係廣告嚟嘅。其實大家冇錯，支持三星，打到 Apple。到未啊？哇！呢個好核突咯，呢個風箏零零舍舍呢個，我你話齋即係成個垃圾袋咁樣，大佬咩料啊呢個？我哋就未正式行呢個地方嘅，咁啱啱就咁周圍望一望咧，就發現同我哋想像中嘅畫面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其實我係上網睇過啲關於風箏節嘅片嘅，咁啊好似呢啲咁樣啦。哇！你見到係好誇張、好正啊！咁但係其實我都唔期望係咁樣嘅，因為我睇呢啲片都唔係珠海啊嘛。咁我想揾個珠海風箏節嘅相嘅，喂，都係咁樣嘅喎。但係嚟到有，唉，我都唔知咧，可能落雨啦，或者可能因為風箏遇上風啦。即使快樂的痛，我都唔知啊。我影個 Y 俾大家睇睇我哋嗰個，對比翻一個咩？呢個就係現實嘅畫面啦，冇濾鏡，1080高清，最靚係咩？呢度最靚係呢個，哇可以關定喎，呢度。嚟啦！不過落雨我又唔係啊，你4隻手同腳一齊跑。我係 Let's go， 幸福童年啊！呢啲應該係虛假宣傳啦，我覺得呢啲。你點樣擔保下幸福童年啊，大佬？係喎，今日可以領取呢個風箏自己 DIY 啊，係咩？係啊。喂，咁啊，喂，望下先，望下先，Go！哇，爭啲中咗血的字，11點半有抽獎。哦，呢度就係佢哋 DIY 緊風箏啦。但我見全部都係啲小朋友，我過去問有冇得攞。你是個孩子。我係個孩子嘛？應該係呢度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返學校。係喎。咩？你過嚟咧？咦，我唔到間學校添，你知去邊啊？我哋揾個孱弱少少嘅咧，就我哋搶佢風箏算啦，不如。我哋話係佢阿哥。我弟弟沒空過來，我幫他過來玩的。你在哪裡可以抽獎啊？抽獎啊！抽獎是在這邊。哦，這邊嗎？哦。一定要學生嗎？啊，一定要學生才可以。沒有啊，你們都可以玩啊，我們就是為你們提供的。哦，可以抽獎。哦，對對對。是抽獎的嗎？抽獎的，抽到的副卡上面有同樣號碼就是報。我哋成功攞張抽獎券，同埋攞咗個。唔攞多張嘅，兩個人喎。唔怕啊，要中嘅一張就中啊。你都唔出聲？拍攝者不夠，唔係呢張你嘅。OK。係啦，我幫你攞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晏啲咧就11點開獎啦，咁樣咁同埋攞咗風車喎，我哋喺風箏節嗰度玩風車。咁我哋攞唔攞風箏咧？我哋攞風箏 OK 好。哇，風箏條隊超多人喎。我啱啱咧去攞抽獎券啊，之後佢問我你幾個小孩，之後我答佢我就是小孩。佢心諗不知廉恥，要準備關注佢哋嗰啲嘢㗎。啲阿婆幾廿歲都咁貪玩，仲走嚟放風箏，保持初心。哇，有哪吒攞添啊？怎麼拿？怎麼樣拿？來這裡對講，掃這個碼，掃關注。好哦，你們是學校來的？哦，關注好有咩用呢？可以得到知識可能。關注了有什麼做的？ OK，可以。你會告訴我什麼啊，大哥？你會
會有消彈性嘅。咩話？佢話有啲消息俾我，唔知咩消息啊？最新消息，加學費啦，係咪？然後這個呢，平時可以掛到咱們寶貝的那個門把手上面。掛在寶貝。等一下啊，這個門把手上面，你看它上面有。哦，好的。哦。請勿打擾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哦，好的好的。我這是我家裡的寶貝。現在這裡。哦哦好。等一下，如果中獎了你就來拿。好好，謝謝。哎，你好。我就是我家裡的寶貝。你好。我翻屋企掛喺自己門口嗰度。我點解有個地方畫畫係嘛？好啊好啊。我哋成日呃多咗張抽獎券啊！嗱，我哋冇講嘅，我哋冇講啲咩，佢自己俾我哋嘅啫。盛情難卻啦，係咪先？咁始終大家都咁 friend 啦，我又關注埋佢哋學校又成咁樣。我30幾歲關注好俾面啊！我畫完畫可以食零食，可以食煙，可以買煙食。媽咪俾錢我買煙，可以食中華。而家有2個方案俾你揀嘅，一係就有啲小朋友啦，你行埋去，喂靚仔，呢個沙灘我睇嘅 ，OK。又或者嗰邊啦。嗰邊就有地方嘅媽媽啦，咁你都可以去幫手畫畫啦。咁我哋揀冇啊，冇位喎，依家係。誒，嗰度都有位啊。嗱，喂 ，OK，go，這邊可以坐的嗎？不是。是我們學校的那個家長嗎？是我們學校學嗎？如果不是的話。哦，要你們學校的。哦，我可以進來，現在進來你們學校嗎？如果是認識我們學校的，或者是我們學校學生都可以。哦，你們還收生嗎？啊？還收生嗎？啊？收不收生？我可以進來你們學校。哦，唔得，咁我哋嗰邊咧？你啲發音唔得咯。收生啊，唔啱咩？佢可能啊，招生啊，內地叫招生，你們係佢心諗做咩無啦啦叫邊？我收身啊，以為我都要嘅。哦，呢啲原來係有咩㗎？有唔同字頭嘅，即係你唔係我哋咧就入唔到嚟啊。呢度啊，呢度就得啦，係嘛？可能係啊。喺度再問下佢咯。哦，這個是學生。我都學。唉，唔得啦！睇嚟呢個年頭出嚟行，冇返間學校搭朵都搞唔掂。唉，揾間學校入咗去先。哦，見到啦，市民風箏塗鴉區域。哇，呢度好多唔同嘅攤位喎，有玩咩七線啊、風箏塗鴉啊。我哋玩七線先。七線先啊 ，OK。睇下幾靚。轉過嚟啊！哦，呢個就係七線啊。係啊。哦，現在可以玩嗎？下午的活動。哦，下午的活動啊。哇，好靚啊！佢而家有啲人，哦，而家啲人去玩緊嘅係。哇，冇位喎都，哇，漏水添喎。唉，你睇啲市民幾艱苦啊，只能夠用一個漏水嘅帳幕，啊，其他都俾啲字頭霸晒啲好位，即係我諗起杜琪峰嗰度 PTU。哥仔唔好意思，坐喺我隔離嗰邊，唔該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古惑仔咧，張台漏水咧就唔得嘅，普通市民張台漏水咧就可以坐嘅，估唔到現實都發生緊。有波啊，大波啊！哇，好大個波啊！沙灘嗰度有，睇呢個咩廣告咧？到底珠海市乜鬼咧？非物質文化遺產傳承人技藝表演啦，其實表演緊㗎啦，依家呢個就係佢嘅表演項目。而家呢度靚好多咯，好似好多蟲咁樣啊，飛落邊。好多烏蠅啊！我哋快啲畫啦。 1 hour later。OK， 我哋成功揾到個位啦。呢個風箏係，其實佢俾你賞識嘅啫。你呢條係小抹香鯨喎。一條小抹香鯨擱淺咗喺沙灘。我想問一下，塗了顏色之後就放飛，以後就去哪裡拿禮物，是不是？我給你把紅的交給吧。不是啊，拿禮物不是抽獎的嗎？你放飛是沒有禮物的，開心就是你的禮物。不用，正能量。我哋係攞個意頭啊！今日你唔知有冇睇過啲人舞獅咧，都係咁樣嘅啫。我哋重點係咩啊？點個睛嘅啫，今日啲舞獅都係㗎。嗰啲大家俾過嚟點個睛咧，咁啊完成咗呢個儀式㗎啦。嘅禮成，同埋因為我俾其他小朋友玩，我費事太耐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點咗睛㗎啦，呢條抹香鯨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佢哋嗰隻。哇係喎，哇佢嗰個係咩嚟㗎？本身有定佢自己畫㗎？應該係都係抽翻嚟㗎。哇，好正喎！嚟咯，嚟咯，走啦你！哇，冷靜啲，喂，師兄，哇，佢黐咗線，喂，鬼上身啊，風箏，鬼上身啊，大佬，喂，走咗啦，我2025年嘅運程就好似啲風箏咁樣，睇住，喂，唔好踩我，唔好踩，係，俾人踢咗一腳啦已經，喂，嚟一次啊嗱，我2025年嘅運程就好似風箏咁樣，哇！喂，點啊？我2025年嘅運程就好似係風箏咁樣，嚟！喂，掂！哇！勁啊！2025一定得，有咁高飛咁高。喂，唔好！
好掂喎！你2025年係嘛？雖然啱俾人踢咗一腳一開頭，但係最終我哋都起翻起身嘅，同埋好似飛越高。你玩唔玩啊？俾你玩下，之前想玩好耐啦，小學雞，攞住啊！咁我越飛越高咯。可以啊，你飛啊！哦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哇！大鑊，受到攻擊啊！啊，你向住呢個方向跑，逆風係啊！咁樣，跑！唔得嘅。喂，唔係放飛機啊！不行喎。但係抽緊獎喎依家。咁我哋去睇下咯。下面呢，我就来进行第1轮的这个知识抢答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5星红旗的设计者是谁？有没有？我不给选项都知道答案的。这边先举手，是不是？唔識啊，唔夠愛國。他2个一起说的。来，周老师，我们的5星红旗的设计者是谁？马志奇。好，那先。應該係答錯。毛澤東 B 周恩來 C 曾連松 D 梁思成。你是蒙的吧？可惜，全部都答錯啊！你看 A 和 B 都排除了。是誰？恭喜你，答對了，是曾連松同志。手上全部證據啊！答錯啲你自己諗下點算啊？佢哋依家咧唔敢問啲學生啊，佢驚啲學生報完學校咧就係佢間學校，跟住答錯晒咧。特別啱啱國旗嘅設計者，哇，好大鑊！佢啱先問啲家長唔怕咩話？我看到那個家長，好，張老師聽你的，好 ，OK。專揾家長都是有學問的嘛。唔敢問學生咩鑊㗎嘛？您說。哇，好似好正喎！但係你嗰個牛丸咧，原來可以咁樣成扎碌。開唔開心啊？呢位小朋友？好開心啊！不過咧未食到煙，我就差少少啦。今日因為通常我放假禮拜日，屋企人都帶我食煙。好，謝謝。試下呢個5花肉芝士泡菜卷啊！試下先。如何啊？呢位市民？唔錯，幾好啊 ！OK。呢個係我哋嘅早餐。係啊。我哋今日8點幾起咗身，而家係11點40分。專登為咗你風箏節過嚟，我哋哇，有呢個魷魚啊！多少錢一份啊？20。我要這個。得㗎？好。哦，好靚啊！呢個係一張20蚊。不要辣椒我的。得唔得啊？好吃。我要放風箏啊！呢個就我風箏。咖喱魚蛋。喂，姐姐幾靚女？冇留意。可以加你微信嗎？冇諗呢啲，唔諗呢啲。死啦！個靚妹又攞晒我啲嘢食啦，大佬，快停手，收手。哇！是自己拿的嗎？海苔雞肉棒，佢有啲有寫名，有啲冇咯。佢就咁寫住關東煮。白肉啊，先生。啱啱嗰個早餐，呢個係午餐。那魚蛋是怎麼樣拿的？魚蛋。這個魚丸是15元一份。試下先，亂粒粒啊！食呢個。我喺七仔都有食呢個嘅，不過唔係成日去七仔。唔型唔到型啊？報到咩呢個 size？唔知。唔知你冇亂噏啊，妹，報你幾磅啊？呢度有啲人自己帶咗一台凳過嚟，正醒目。使唔使打靶？啱啱答錯啲過嚟打咗先。有一串有碗，謝謝。5塊，我俾錢啊，唔該。口感上咧，佢係唔彈牙，亦都唔結實，爭啲啊呢油。咁而家咧，佢哋係中場休息啦，咁我哋放完風箏啦，又食咗啲嘢啦。抽獎我哋唔知有冇 miss 咗啊，因為佢中間咧搞得太耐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希望晏啲會翻嚟玩呢個7線嘅。玩完7線咧，應該就任務完成㗎。由於依家咧就唔知有咩做啊，咁咁啱咧，對面就係珠海博物館啊。咁我哋就順便行過去睇一睇，睇下啲咩睇啦。因為我咁大隻咧，都好少去博物館嘅。各位旅客，風箏呢邊一齊嚟，呢個就係。幾時放飯啦，導遊？咁但係我哋要 shopping 咁點啫？麥當勞。各位旅客呢邊，各位旅客。哇！入到嚟啦，即刻成個人暖翻晒。今日好鬼凍，好似得13度嘅，所以出邊咧啲風吹埋嚟咧，係真係有少流鼻涕嘅。我想講。揀一件啦，送俾你啦，睇下禮物。我諗下先，睇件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古代嘅滑鼠嚟嘅呢個係。冇文化。古文明好先進㗎，你以為啦？呢個咧？呢個攞嚟打仔嘅，啲曳嘅時候摳佢。
買 AI 知唔知咩先？哦，我知喎，玉豬龍喎。咁犀利嘅佢，好靚啊！但係呢個都送俾你啦，睇下同款有冇啦，找同款。喂，有都有，真係有，好肉逼都2嚿水啫。呢個石器時代嘅炸雞塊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藝術成品好高啊！下次會員聚會啦，呢度係一個好地方，約晒全部嚟珠海博物館，又免費係嘛，又多嘢睇，即刻冇晒會員。哇！我見到一個好勁嘅佢，呢個係石器時代嘅空氣嚟㗎，以前嘅空氣就係咁樣㗎啦。好似翻咗去嗰個年代咁樣，恐龍頭骨啊！我哋揾到數碼暴龍嚟㗎呢個係。哇！唔單止揾到恐龍嘅化石啊，仲有好完整嘅恐龍都有喎。你有冇聽過咧？其實呢啲恐龍咧，即係雖然佢係塑膠恐龍啦，但係佢真係恐龍嚟㗎。因為咧，恐龍依然係咪死咗嘅？死咗咪變咗啲骨頭嘅？骨頭變咗咩啊？變咗石油啊嘛。塑膠咧就攞石油提煉而成，所以其實佢哋係真恐龍嚟嘅。明白。多謝。Thank you。認真啊！如果有嚟博物館睇恐龍，然後見到呢啲咁嘅膠恐龍嘅話咧，我會覺得似去咗玩具反斗城咁樣。嗱，古代就興在漁網㗎啦，你睇下呢個懷念唐氏兄弟。以前啲人唔可以 po fax 啊，唔可以 po IG 咧，就要寫低晒啲嘢。咁而家就 po 咗呢度咯，但係我哋都唔可以俾 like。俾 like 咧就係 IG 嘅實體版咯，啲人 po 完相咁擺喺度咯，但係冇得留言冇得 like 咁樣。哇，好型喎！呢度好似復仇者聯盟啲基地咁樣啊！依家係落緊雨啊，同埋咧雨咧係好似想越嚟越大咁樣。唔知會唔會咧嗰啲表演都會取消，但我哋而家就翻嚟咧，就想玩咗呢個7線先，好似依家係冇晒線啊，有可能排完之後咧係得個吉嘅。佢哋似係想叫人送線過嚟，但係嗰個人係好似冇聽電話。啊，攞啲紙巾就，仲有呢包紙巾。哎呀，可惜啊！而家想玩呢個咧冇啊，佢而家心灰意冷啊！睇下啲咩玩啊？你有？啊？呢度收咗檔㗎啦，應該。哦，仲早啲收檔添。喺度畫畫嗰度。係喎，可能睇到小朋友啦，太熱情啦，我哋又遲咗過嚟啊。哇！呢個閂埋檔添啊！但係佢講呢個活動，我想講，依家先係3點半啫喎，佢呢個活動係2點半開始嘅喎，結果3點半都未到就已經冇晒啦。咁呢度咧，據阿兒仔所講咧，正常嚟講係應該吹脹晒啲氣嘅，就好似遠距離發紅燒嗰個咁樣啦。但係依家唔知做咩可能，佢哋盤皮啊，想早啲收工啊，佢哋依家好似流流地咁樣嘅。因為落雨，所以佢哋有啲嘢都唔能夠照原定計劃進行咧，可能就放棄啦咁樣。呢度咧都有個巨型嘅風箏啦，咁但係就好似擱淺咗喺呢度，唔知做咩。不過我諗咧，依家雨勢越嚟越大啊，同埋可能就真係全部嘢要取消。哇，唔係喎，個雨咧真係越嚟越大啦，佢哋都真係似想走啦。哇，我哋都要閃啦，睇嚟都冇咩玩啦。我哋而家撤退先啦，咁多位，走啦，慘啊！由於天公不造美咧，所以我哋就決定轉場啦，就嚟咗呢間和利園嘅火鍋。呢度係專食潮汕牛肉，不過啦，佢有樣嘢好屈機嘅就係佢嘅生牛肉丸。我諗呢個應該唔係好多人食過。正常嚟講，通常內地嘅牛肉火鍋就會有，不過咧都唔係間間好食嘅。咁呢間嘅生牛肉丸咧係幾囂張，佢係每日嘅4點鐘之後先有，咁一般到6、7點咧就會賣晒，即係你遲少少都冇。同埋呢度你見到啦，你嚟到啦，佢主動幫你洗乾淨啲碗啊、餐具啊，再加埋係1人1鍋。即係如果有啲人食嘢咧驚污糟啊，中意乾淨啲咧，呢度我都係會令你放心好多。呢度價錢就唔算係平嘅，不過勝在真材實料，同埋佢好多間分店啊。我自己個人啦就比較中意呢間，就叫前山店。唔知係心理作用定咩咧？因為佢對面咧就屠宰場，感覺上啲牛咧會再新鮮啲，即係可能隻牛5分鐘前仲傾緊偈，5分鐘後已經喺你個煲入邊。因為潮汕牛肉咧，佢啲名咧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牛肉嗰啲部位嘅名有啲唔同。我之前嚟咧就成日都要撈亂嘅，咩吊龍啊、池人啊，我都唔知邊啲打邊啲。咁有時問佢哋邊啲好食咧，又個個嘅準則都唔同。所以後邊咧我自己做咗筆記，咁啊自己 mark 低我對呢個牛嘅感覺。咁我落單嘅時候咧我就知道啦，我就睇翻邊啲可以嗌，邊啲咧就可以 skip 啊。仲有一樣就係呢條打邊爐咧係唔使揀湯底㗎，佢自己就會俾一份湯底嚟，有啲粟米啊、蘿蔔啊，咁啊食個牛肉嘅原汁原味。甚至再癲啲咧，佢直頭有個清水湯底，成個煲就係礦泉水，咁啊主要食嗰個牛肉嘅鮮甜味。謝謝。啲嘢食就上齊啦，哇！呢個生牛筋丸係癲嘅，我想講，哇，好靚！見唔見到啲紋理啊？係最新鮮嘅牛肉丸，不得了！你食完之後咧，係翻唔到轉頭，我想講。出邊凍冰冰，入嚟打邊爐，不得了，哇！涼拌皮蛋，正常啊！仲呢度專食牛。咁所以佢除咗牛肉之外咧，選擇其實唔多。不過咧，佢呢個嘅普寧豆腐幾好食嘅，即係如果你中意食豆腐咧，可以試下。我冇特別中意食豆腐，但係呢個普寧豆腐咧我都 OK。不過兒仔就唔食嘅，所以就冇嗌啦。不過呢份牛腩咧，好似係急凍，可能牛肉就係新鮮。
仲有啲雪喺上邊。唔係啊，呢個雪花嚟㗎。哦，雪花牛腩。係啊。你唔做生意嘥晒啦，等我錄翻個吊龍啊，吊龍啊8秒鐘搞掂噶啦。你睇吊龍啲色幾靚，唉，6嚿生牛丸先，一嘢掉佢落去，幾耐我就唔知嘅，不過等佢變色啦，變色就差唔多食得噶啦。試一啖原味，咩醬都唔飲，係好 juicy 喎，我想講，然後有蛋啊，哇不得了呢個生牛筋丸，記得一定要嗌，有幾份就嗌幾份，唔好俾佢走甩啦。下次牛腩可以唔使嗌。食完嘢啦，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嗱，好遺憾啊，拍唔到啲勁嘅風箏畫面俾大家。不過係點都好啦，咁冇計係嘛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，再見，拜拜。